但唔知點解佢真係爭我大耳窿錢，真係借貴你啊！我知佢呢輪都等錢使㗎，我有俾錢佢㗎，但係佢攞極都唔夠。你知啦，我有2個老婆㗎嘛，加埋一家成10口咁滯，我唔係淨係照顧佢一個，我仲要照顧屋企人㗎。唉，但係照計佢幾等錢使都好，都冇理由走運毒嘅。傻女嚟㗎，佢真係唔掂嘅，咪同我講啦。我係佢老豆嚟㗎嘛，唔通見死不救咩？呢度食唔食得煙㗎？我唔知，佢份人不嬲都好賤格，我唔知。如果係，就真係太冇天理。你自己諗清楚你自己講緊乜嘢？你而家係話你爸利用你哋運毒？除咗咁樣，點樣解釋我家姐燒鵝入邊有毒品？點解釋我一返到香港啲地豬係俾人搶走咗？我都唔想呢個係事實。如果係嘅話，我真係連禽獸都不如。我係覺得呢啲係人之常情嚟嘅啫，邊有人自私嘅？初初我都諗住得㗎，邊有女人唔小氣啊？所以佢哋咪你憎我，我憎你咯。呢啲都好自然㗎。1條鎖匙又唔聞聲，2條鎖匙又啷啷響，咁啊要憎嗰家人又係必然嘅。咁佢咪當正阿眉，即係我細婆咧係狐狸精咯。咁佢憎佢，梗係憎埋佢隔離嗰啲人㗎啦。咁梗係為佢細佬，阿玉憎埋佢，都係正路嘅。馬陳興玉點樣憎林家有法？見到面鬧下交咯。邊個鬧邊個？咁咪梗係我老婆鬧佢啦。鬧到咩程度？呢啲嘢即係你知啦，家醜不外傳。鬧到咩程度？間唔中都有打下交嘅。邊個打邊個？好少有一個人企喺度俾人打嘅，係咪啊？你意思係雙方面都有一手打對方啦？就係咁咯。馬陳興玉對佢個女馬傑點㗎？呢粒女啊，佢係全家至錫㗎啦。馬陳興玉咧同林家又係嗌過交，跟住家又走咗去，跟住我去食晏，翻到嚟見到咦吟吟咁，話咩佢哋一定死梗。開頭我有啲奇怪㗎，心諗冇理佢，我自己就繼續去做嘢咯。我哋攞咗貨板就翻賓館啦。翻咗賓館，我哋一直都冇出到去，我哋喺賓館嗰度休息啫嘛。咁後尾個大仔話有啲事想翻去香港，咁個大女又話想跟埋出去，想翻去睇一個菜檔。咁佢哋咪翻出去先咯。我上咗嚟之後，嗰晚就同郭先鋒一齊食飯。點知嗰晚停電，咁我哋用炭爐打邊爐。本來諗住揾埋家友嘅，佢不嬲都係鋪頭看鋪噶嘛，點知成晚都揾佢唔到啊！係啊，咁幫我哋轉賓館㗎。佢話嗰間賓館閒雜人多，所以幫我哋轉去第二度喎。咁後尾佢就走咗咯。咁我見個女發燒，咁咪想落街同佢買啲藥咯。不過後尾諗諗下，我又想走去揾阿錦，咁咪去到林記咯。去到林記，我又見到火燭咯，咁我咪好驚咯。嗰晚打邊爐，我哋仲諗住揾埋我老婆阿玉嘅，點知佢唔喺賓館喎，都唔知去咗邊度。啊，有一樣嘢奇嘅就係，突然間佢挨晚嚟揾我，叫我同佢轉賓館。咁我問佢點解咧，佢係咿咿我好似有咩難言之隱咁。佢好似講咗一句話，咩家友打個電話俾佢。我想再問佢，佢係耍手擰頭唔肯講。我諗佢梗係掛住同家友殺嘅嗰件事，唔想講。咁我咪冇問咯。我話講多啲嘢，睇下對你哋有咩幫助。咁啱唔啱啊？我唔知點講，我肯定我媽同家姐無辜。
你哋要查清楚。我知道我點講都冇用，但係我真係唔知有啲燒鵝入邊有毒品啊！如果我有做過，我心甘命抵，但係我真係冇啊！我冇做過，我唔知㗎。個女真係好乖好聽話㗎，平時佢連曱甴都怕嘅，佢點會運毒啫？你就放過佢啦，你拉我唔緊要啊，你哋唔好拉佢啦。佢真係好乖㗎。先要認定一個方向，揸住一個中心先。呢兩件案好明顯，不論馬陳興玉有冇縱火殺人，馬傑走私販毒已經係鐵一般嘅事實。案情基本查明，主要事實清楚。打擊走私販毒一向係義不容辭，所以我諗，我哋不妨首先處理馬傑走私販毒嘅案，將所有材料送俾檢察院，等佢哋提出起訴，把握呢個時機先。至於馬陳興玉縱火殺人案，我哋要繼續深入偵查，向檢察院申請延長拘留期。打開，截到車啦！哦，你走先啦。你等咩啊？我知阿媽同家姐喺入面，我想見一見佢哋。有第二條通道帶佢哋走㗎。或者今日佢哋會用呢個門口咧？唔會㗎，走啦！我想喺度等啊，你走先啦。你盞得個等字㗎咋？我又冇嘢做，我返到賓館都係等，我喺度等都叫做有個希望啊！我真係好想見下佢哋啊！佢哋見到我會安心啲嘅，尤其是阿媽，我知佢而家實好驚啊！佢見到我喺度，佢會冇咁驚嘅。咦？搞乜嘢啊？唉，聽日係禮拜日，又係年28，咪趕埋啲戲掃書，聽日翻去大掃除啦。邊件案咁急啊？上次同你講嗰單毒燒鵝案咯。哦，聽講係個女仔嚟嘅喎。唉，21、22歲人就學人走私運毒，太過唔識珍惜啦。佢而家需要留院觀察，因為肺炎都會致命嘅，唔可以輕視。不過佢而家嗰個病情都好穩定，應該冇乜嘢。唔該，醫生。你唔好再諗咁多嘢啦。我幾時可以出院啊？好快。點解唔見到家姐同阿媽嚟探我嘅？阿妹，你咁大個人都應該識得點樣去應付。阿媽同家姐俾度啲公安拉咗，家姐就俾佢哋告運毒，阿媽仲未知犯咗咩事。家姐唔會運毒㗎，佢唔會㗎。梗係啦，所以家姐一定冇事，一定冇事。我係光州市中級人民檢察院檢察員彭建熙。關於你走私運毒嘅案件，本院經過詳細審查過所有嘅材料之後，
現在本院決定向你正式提出起訴。呢一份係起訴書嘅正本，而家交俾你。你可以委託你嘅律師或者親人作為你嘅辯護人。公訴人：光州市中級人民檢察院。被告人馬傑於1988年2月11日，因與路人爭執而被公安人員帶往公安局問話。期間，公安人員卻發現被告人馬傑所攜帶之5隻燒鵝來藏有毒品，當場人贓並獲。被告人馬傑已經觸犯《中華人民共和國刑法》第171條。2月天時無端端落場白撞雨，2月份落雨真係好少可。檢察院已經決定起訴我家姐。你收到通知啊？我家姐想委託我做辯護人，所以佢哋揾人通知我。我讀書又唔多，又唔熟大陸啲嘢，我點同佢打官司啊？馮律師，我想委託你幫我家姐打呢場官司。可以。不過你要應承做辯護人先。我點做啊？你唔想接呢場官司？你聽我講先啦。你咪好想見你家姐嘅，今次係好機會啊！辯護人經法院批准，可以見當事人噶嘛？你借呢個機會去見佢，然後再申請換人。你話我可以去見我家姐？你幫佢辯護噶嘛，梗係可以去了解情況啦。咁你即刻同我搞手續啊？家姐，手機嚟坐低。你冇事啊嘛？啲公安有冇對你點啊？家姐，我知道唔關你事，你唔使驚，我已經同你揾咗律師。佢哋唔會信㗎。你唔好放棄啊！你根本冇做過，呢個係事實嚟㗎嘛，係咪？阿媽知唔知啊？你千祈唔好俾阿媽知我咁啊！你話俾佢聽冇事。阿媽同阿妹，我叫咗佢返香港先。阿媽個身體一向都唔好，有少少嘢掛住都會暈㗎。你
你記得同佢講話我冇事，叫佢放心，唔使擔心。我會。都唔知自己做咗啲咩，要咁樣害我。我呢幾日喺度諗，個天點解要俾啲咁嘅報應我？我真係諗唔通。我細個嗰陣時，我想扮靚。有一次我執咗我先生支唇膏，我袋埋咗，冇俾返佢。但係我之後都唔敢用，我仲驚，成日都驚有人會嚟拉我。嗰次之後，我同自己講，我唔會再偷嘢㗎啦。除咗咁，我真係冇做過傷天害理嘅事啦。我記得中三嗰陣時，阿媽有病，有屋企又冇錢，我要去菜檔幫手。有陣時半夜，我都會踎喺個被竇度，偷偷地自己喊。嗰陣時我諗，如果我哋換咗個老豆，咁我哋一定會開心啲。有時我仲想佢死咗仲好。我知道我咁樣唔啱，我知道我唔應該咁樣諗。家姐，你唔好再諗啲嘢嚟到責怪自己啦。你冇錯啊，冇喎。由細到大，你都係一個好家姐，你好愛護我哋屋企人，唔關你事啊。你要咁樣對我啫？我做過啲乜嘢啊？點解要係我？點解要係我？我冇犯罪，我冇運毒，點解要係我？你可唔可以話俾我聽，究竟有冇咩辦法可以救到我家姐？嗱，你聽我講先啊！呢件案公安局偵查過，檢察院提出起訴，跟住到法院審理。根據中國嘅法例，我唔理你乜嘢法例，而家有冇咩辦法可以救到我家姐？冇理由冇辦法，冇理由嘅。我家姐係冤枉，佢係無辜，佢冇運毒，係俾人屈，一定有方法嘅。你唔好唔記得啊！係公安親手喺你家姐啲燒鵝度摷到毒品㗎。咁啊點啊？我而家入去間鋪頭度買隻燒鵝，原來裏邊有毒品嘅。我揸住揈揈下咁行街，俾個公安拉到，咁咪當我運毒。咁有陣時啲嘢係咁嘅喎。公唔公平？冇嘢係絕對公平嘅。如果個個運毒嘅人都話唔關我事啊，咁咪放佢走，咁咪仲唔公平？喂，你究竟幫邊邊㗎？我淨係想你認清楚事實啫。你係咪話過檢察院唔提出起訴我家姐就冇事？檢察院如果覺得件案有問題，係可以再交翻俾公安局查嘅。擺開！係咪啊？我話咗佢哋唔會俾你見檢察員㗎啦。佢哋唔俾我見，我就喺度等，我要等佢哋出嚟。我唔信見佢哋唔到。先生，請問你係咪檢察員啊？
你係咪負責馬傑中運毒案嘅檢察員啊？馬傑係無辜㗎，佢冇運毒啊，佢冤枉㗎。馬傑單案唔係我負責。咁你知唔知邊個負責啊？你帶我去見佢啊！好緊要㗎呢件事，馬傑係冤枉㗎，先生。先生，請問你係咪檢察員啊？你係咪負責馬傑中運毒案嘅檢察員啊？係。我家姐係冤枉㗎，佢係俾人插贓嫁禍，佢無辜㗎。因為佢細佬啊！如果佢係我家姐，我都要同佢求情。佢冇運毒，佢係好人嚟㗎。公安同志詳細審查過，我都覆查過所有嘅材料。你家姐的確係藏毒。佢冇藏毒啊！佢無辜㗎。我求下你哋啊，再查清楚啲啊！馬生，我知你好關心你家姐，不過我哋唔會因為你個人對你家姐嘅主觀感情因素，影響到我哋對呢件案件嘅客觀判斷態度。你根本一啲都唔客觀。佢明明係無辜㗎嘛，你哋都唔去查清楚啲。而家係你唔客觀，中國都有法律，一切依法辦事。啲毒品係公安同志喺你家姐所攜帶嘅燒鵝裏邊揾到，呢個係事實。藏毒喺世界上任何一個地方都係嚴重嘅犯罪行為，都係事實。你家姐藏毒就要接受審判，受到懲罰，係絕對公正。如果係公正嘅話，就唔會白白送一個無辜嘅人去死。阿峰啦，佢話佢出去打聽嘅消息，遲啲先翻嚟喎。大佬，但我同你講啊，阿峰個人係好蠱惑㗎，你自己小心啲啊！佢係蠱惑啲，但係勝在多窿路啊！咩公安咩幹部佢都識啲嘅。老豆做生意要靠門路㗎嘛。張姐自己小心啲咯。得啦。個江仔咧，又走去咖啡廳揾女人啊！咁個衰仔，一見到女人，老豆姓乜佢都唔知。係啦。單嘢打算幾時話俾媽咪知啊？喂，阿仔，喂，呢單嘢千祈唔好爆俾你媽咪知啊！你知你媽咪份人㗎啦，諗到乜嘢就噏乜嘢。如果佢爆出去，咁就大鑊㗎啦。呢單嘢梗係唔話俾媽咪知啦，我都唔想佢擔心。但係佢細佬死咗啊，佢要知㗎。咁一陣打電話落香港話俾佢知咯。阿仔啊，不如你講啊，不如我哋執嘢咯，橫掂咩都定啦，我哋翻嚟香港先啊。老豆啊，你而家走咗咪盞惹人懷疑係咪啊？嚇？咁啊係嘅，無謂知我生知啊，啱嘅。不過話時話，老豆都唔想就咁走咗去嘅。你知啦，老豆都係人嚟嘅。老豆硬係覺得自己害咗人咁，個心好唔舒服㗎。算啦，過咗嘅嘢唔好再諗啦，嚇。橫掂都行錯咗第一步啦，都翻唔轉頭啦。而家唯有焗住行埋落去啦，嚇。你咪話過檢察院決定起訴之後，就會轉到法院嘅。法院收到起訴書之後，就會審查所有嘅材料，然後至決定開唔開庭。咁係咪由法官決定開唔開庭？我哋呢度叫做審判員，佢哋有權去審查成件案，甚至乎去搜集證據，或者係再查問證人。但係你千祈唔好去法院。只要有機會，我都要去試一試。萬一你試得唔好，你盞害咗你家姐啫。我要求佢哋查清楚啲啫。如果你好似頭先咁衝動，萬一審判員以為你想妨礙司法，咁佢對你嘅印象一定會好差。
間接會影響佢判決，咁樣會令到佢對你家姐有反感。你豈不是咪害咗你家姐？馬海啊，我哋而家動不如一靜嘅。唔通真係要等奇蹟？等佢哋決定咗開唔開庭先啦。不過佢哋又冇乜理由唔開庭，或者真係要等奇蹟。萬一要打官司，我想問下大約用幾多錢？律師費用方面，我諗呢宗案大約要150蚊。喂，點解你唔可以攞嚟㗎？走翻！都到齊啦，大家收到指示啦。由我哋負責組成合議庭審理馬傑運動案，由我負責呢件案嘅審判長。啲材料大家睇過啦嘛？係啊。有冇咩問題啊？冇咩問題，當場被公安人贓並獲。我有少少唔同嘅見解，我懷疑內有文章，其中有一個好大嘅疑點，就係當時如果馬傑真係喺燒鵝裏邊藏有毒品，從公安送嚟嘅材料第162頁，當時有一個公安曾經詢問過馬傑是否可以食佢攞嚟嘅燒鵝，馬傑答話可以。如果馬傑當時真係知道自己燒鵝裏邊藏毒，佢點會答話可以呢？呢一點我都有諗過，可能性有好多，或者佢當時只不過係怕露出破綻，又以為個公安係隨口問下，咁所以只有硬住頭皮答可以。又或者佢知唔覺意咁被帶翻去公安局之後，覺得有可能會被揭發，所以佢故意製造呢個疑點，好等自己開脫。一個從未犯過罪嘅22歲女仔，佢如果藏毒而身在公安局，似唔似會咁冷靜，喺咁短時間內計劃到咁多嘢？每一個人個個性都唔同，好難講。佢藏有800幾克可樂英，好有可能被判死刑。冇錯啊！對於一條人命，我哋係咪應該審慎啲呢？我認為公安局同檢察院嘅同志已經好審慎咁查明被告人嘅犯罪事實，但係事實上係有疑點啊！並冇實質證據支持，而且亦唔會有可能有證據去證明馬傑當時嘅諗法。根據佢家人嘅證言，係不謀而合咁證明啲燒鵝係喺諗記度攞嘅。家人嘅證言好容易存有偏袒嘅成分，通常只可以作為參考。但係大家唔好爭辯。何英同志，我覺得陳天虹同志嘅論點比較切合呢一件案嘅形勢。冇錯，馬傑不過係22歲，佢應該係有大好前途。表面上睇嚟，的確係好值得同情。但係我哋根本就冇實質支持將案件退回公安局，
重新調查，所以我認為應該開庭。好啦，我哋先定一個開庭嘅日期啦。我認為呢件案要盡快審判處理，貫徹黨一向嚴厲打擊販毒罪行嘅方針。而且近期販毒案有猖獗嘅跡象，我認為呢件案盡快審判可以產生殺一儆百嘅作用。加油！你真係死得唔抵。但係家姐唔好，我依家叫你去睇鋪。加油啊！你真係死得冤枉。加油！真係冇陰功咁俾人哋害死，女人真係陰毒，咁樣殺死我家人，邊度有人咁毒㗎？阿明，喂，你去邊啊？啊！我要揾個小組，揾個田咩？佢都俾公安拉咗咯。我唔理啊！佢而家殺死咗我細佬，佢咁賤格，我教翻你，佢都唔得咩？啲公安唔係會俾你見佢㗎，況且佢冇心嘅啫。你幫住佢，佢一早想我全家死晒啊！你估我唔知佢份人啊？佢一直以來都係咁陰毒㗎嚇！都話佢俾公安拉咗啦，法庭自然會審佢啦。我唔理，總之一命填一命。佢呢個人啊，一定會俾人判死刑㗎。總之全家俾人槍斃就啱㗎啦。我叫馮顯平，係你嘅辯護人。我諗你細佬有提過，法院已經定咗開庭嘅日期，係1988年2月16日上午8時。法院嗰邊應該通知咗你。我去過法院，睇過你呢件案嘅材料。包括公安人員錄嘅口供，你呢件案被判無罪嘅機會好微。2月16、17未過年，2月16係我年30晚。開庭嗰日，你會被帶到法院嘅第6法庭。到時候，檢察員依照程序會要你交代整件案情，你一定要講實話。我都冇講過大話。到時候，公訴人亦即係檢察員會追問你一啲問題，甚至乎會好嚴厲咁批評你。你一定要保持冷靜。我亦都會向你求情。求情？你唔係嚟幫我辯護嘅咩？你呢件案被判有罪嘅機會係100%。佢哋都未審我，點可以判我有罪啊？我希望可以盡量幫到你，減輕刑罰。減刑？我冇運動，佢哋可以點判我啊？佢哋會點判我啊？如果我有罪，佢哋會點判㗎嚇？喺呢度搜到嘅毒品數量好大，依照刑法，佢哋有可能判你死刑。死刑？我要判死刑？我唔想死啊！佢哋點可以判一個冇罪嘅人死刑啊？我無辜㗎，我無辜㗎。可能會減刑嘅。點會判我死刑？我唔想死，我要走。我唔想死啊！我冇犯罪，我冇運動，我冇犯法，你哋冇權拉我。我好
陣間要好好地把握時間，盡量掌握佢嘅情緒，希望可以將案情突破，令佢將實情自己講出嚟。馬陳興玉，經過我哋連日嚟嘅偵查，發覺你所牽涉嘅案件同馬傑運毒案似乎好有關係。唔關我女事㗎，真係唔關我女事㗎。你個女運毒一案已經證據確鑿，法院已經決定咗開庭審判。佢係冤枉㗎，你哋唔好告佢啊！我哋就係想查明全部嘅事實，你嘅案或者對你個女有幫助。所以你一定要好好交代整件事實。我交代，你哋放過我女，唔關我女事㗎。你哋要拉就拉我啦。佢咩都唔知道㗎。你哋揾到嗰啲毒品咧，係我㗎，咩都係我㗎，係我做㗎，係我做㗎。你話啲毒品係你嘅？係啊，係我做㗎。你哋放過我女啦，你哋唔好告佢啊！睇嚟都係冇用，佢太激動。呢個女人為咗佢個女，乜都可以做，但係佢又唔似係咁心狠手辣嘅女人。聽日會喺幾時傳召我上去做證人啊？我諗佢哋唔會傳召你。點解啊？公安同志已經同你落過口供。你嘅證言應該寫晒公安嘅材料裏頭，審判員應該有讀過。就憑嗰幾十張紙就可以判我家姐有冇罪啊？佢哋唔係草率嘅。如果審判員覺得啲材料有問題，就唔會開庭審判嘅。咁開庭咪即係已經判咗我家姐有罪咯？道理上可以咁講，不過仲要睇具體情況嘅。我聽日上庭做咩啊？審判咯。呢度嘅法制同香港唔同。我哋唔會上到庭先至公開辯論，呢度喺開庭之前，一定會由公檢法三大機關獨立審查，認為一切冇問題啦，先至開庭審判嘅。佢哋認為冇問題冇用㗎，陪審團都唔知。呢度冇陪審團嘅。冇陪審團？咁邊個負責定我家姐嘅罪啊？係審判員。聽日會有3個審判員，佢哋會組成一個合議庭。所有情況都由佢哋3個人審核過之後，先至會判決。全部都係政府嘅人嚟嘅喎。我都係。我哋做律師嘅都算係食公家飯。咁如果你哋串通埋，咪好容易有冤案咯。公、檢、法3大機關都係獨立嘅，產生互相制約、互相配合嘅作用。如果有人叻到可以買通晒3大機關，呢個人可以喺黨度橫行㗎啦，冇可能嘅。唔使傳召證人，冇陪審團，咁聽日開庭審咩啊？其實聽日我哋最主要係聽判決。開一堂就判？我講過㗎啦，佢哋開庭之前已經掌握晒所有嘅材料，開庭嘅時候就唔會花時間喺其他地方。咁我家姐咪即係連辯護嘅機會都冇？有佢可以辯護。不過，如果之前佢有咩要交代嘅，佢應該交代咗啦。所以，如果辯護嘅內容冇咩新突破，係唔足以影響判決嘅。老楊，誒，聽講毒銷我案今日開審噃。呢個講客都算大膽喎，聽聞係女仔嚟添喎。好似話佢阿媽都犯咗錯。哼，佢呢家人啊，真係算撈教啦。唉，真係。
馬傑，我哋而家要將你轉交俾法警，法警會帶你上庭受審。落床。落床啊！行啊！